你最近做咩啫？打電話俾你又唔接，發短信俾你又唔覆，你知唔知我好擔心你啊？我手都被偷的，我覺得你唔住我啊！我冇事，我最擔心。有咩事你咪講咯。我中意大條仔的。咩啊？你睇你，真係幾過熱，就一聲飲你學你飲茅台，英文識抽你學你抽中華，麻雀咪識打你學你細啦。佢幾歲啊65，老爺？我就中意啲夠老夠頹，佢做咩？做鴨做燒鴨。我做燒鵝嘅喎，仲唔夠你食啊？你啲鵝燒燶燶地啊，好難食。你冇咁對我啦，講。男人老狗，你冇死哭啦嘛，我走啦。紅紅，紅紅。若你荒山倒海般痛悲。喂？揾邊位啊？係我啊，紅紅？嗰隻燒鴨佬拋棄我哋，你恩愛我嘛？我等呢句話等咗好耐，其實我一直都喺度等你。為咗你，我改變咗好多。我而家唔飲茅台啦，我改飲菠蘿啤。我已經唔食中華啦，我改咗食紅雙喜。為咗你，我唔打麻雀啦，我改咗坐大啲啊。仲有，我而家開始做啲小生意。做乜嘢啊？我做龍江豬肉飯。你而家喺邊啊？我而家在醫院門口，我俾部生嘅梗係硬硬女落嚟，女俾隻腳㗎，流緊血啊！喂死你啊！吓？我即刻嚟，你等我啊！我奮力追，追到沒法追，追到沒法分清我是誰，不非我一。喂，個八婆終於俾人飛咗啦！你攞我啦！